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澳洲生活知識頻道啊！咁今集咧，我哋繼續延續於澳洲企業教學系列啦。咁而今日嘅主角就係 ASX 200指數成分股當中嘅 REA Group 啦，係澳洲上市代號 REA 啦。其實可能大家成日都同佢有接觸嘅喎，因為可能你每日睇樓，可能去揾樓盤，其實你可能撳入去 realestate.com.au 嘅，其實背後咧就係佢哋呢一個平台啦。咁今日咧嘅教學內容裏面咧就冇任何嘅投資建議嘅，但係建議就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咁先講下究竟 REA Group 嘅背景啦。咁其實佢係大概95年開始喺 Melbourne 噶。咁當時都係由細間啦，一個即係叫做大家可能會諗，可能叫做類似車房式嘅一個創業嘅階段嚟噶。咁但係咧，而家就成為咗澳洲其中一個市值最大嘅科技公司之一嚟噶啦。咁其實仲有佢背後嘅有大型媒體嘅股東啦 News Corp 啦，咁嘅即係好大嘅背景喺度啦。咁而公司 REA Group 嘅願景咧，亦講得好清楚，就係希望改變到世界對於體驗房地產嘅一個方式啊。但係聽落去係咪好大呢？其實有可能唔係喎。但係最少我哋現來喺澳洲好多時候接觸緊嘅好多嘅平台都同佢相關，例如頭先提到嘅 realestate.com 啦，咁 PropTrack 啦，甚至可能大家有接觸嘅 mortgage 裏面嘅 mortgage choice 都係屬於呢一個 group 裏面嘅噃。咁所以如果我哋去睇 REA 只係去放盤啊睇盤咧，呢一個只係見到佢冰山一角嘅業務嚟嘅。佢真真正正係做緊，其實係成個房地產嘅交易流程變成一個喺佢嘅角度係可以我幫到你之餘，佢又收到費，兼且亦可以不斷去提升佢嘅用戶體驗啦，成個升級啦，成為一個可以持續有一個 value add 嘅一個生態圈嚟嘅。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啦，其實最底層就係我哋可能房地產嘅 agent 啦、發展商啦。咁當佢哋想令到有人認識佢哋啊，咁當然佢哋就要俾錢賣廣告啦。咁所以廣告對佢哋嘅業務都好重要嘅。咁而中間嗰層咧就係產品啦。咁就係如果當你係想賣盤嘅，想多啲人睇嘅，想多啲人留意到嘅，咁唔該你用下另外一個 Premier Plus 嘅一啲 service 啦，即係個例子就係咁樣啦。而最頂層嘅就係一個好多元化嘅服務咯，即係例如當揀咗樓之後，可能下一步係咩呢？可能你要諗嘅就係 mortgage 啦，按揭啦。咁所以亦會有 mortgage choice 啊。咁甚至如果大家有時會 check 埋無論市場嘅一個情況啊、估值啊，甚至前景嘅趨勢啊，佢哋嘅 PropTrack 呢一間嘅公司啦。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將揾樓變成一個流量、一個生態圈、一個成交、一個金融嘅一個連鎖嘅反應，從而佢喺當中咧就不斷做到一個收益率嘅一個上升啦。咁其實頭先提到嘅好多個生態圈啦，就其實就可以講呢一個平台生意最誇張嘅地方啦。因為其實講嚟講去就係佢個護城河有一個好強大嘅網絡效應。因為大家試想一下，當佢嘅平台房源，即係不論係賣嘅房源係越嚟越多啦，消費者作為買家亦越嚟越多嘅時候，代理就可能需要再落多啲廣告，令到更加多 leads， 咁從而當做起咗個人氣之後，佢嘅房源又會繼續源源不絕，可能越嚟越多選擇。咁所以咧，即使係你係喺澳洲，可能想揾樓又好，可能都有好多人都會認識過佢哋呢個網站，甚至可能接觸過佢哋呢啲廣告噶。咁所以如果呢個生態圈亦已經去到個黏度咁高嘅時候，大家見到每月有成1000萬嘅人次去睇啦。咁其實我哋會見到佢嚟緊最大嘅護城河就會成為咗佢嘅定價權啦。呢個亦係其中一個大家見到佢嘅威力所在啦。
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去睇到，其實REA Group 最近啦，佢哋都出咗個業績嘅。咁喺個業績裏面啦，我哋會見到佢嘅核心業務，頭先都提到，仍然仲係行得好強勁啦。咁但係而當中啦，我哋會見到佢業務增長上面中間呢一度啦，就係講緊佢有過咗9.16億嘅澳元啦。咁其實係較同年嘅即係去年嘅同期增長5%啦，淨利潤都上升咗9%啦，連股息都派多咗啲啲嘅，係啦。咁其實整體嚟講，見到佢個核心嘅業務都係大部分都係有個上升嘅。咁所以我哋會簡要而言，頭先我哋見到原來 REA Group 個背景係咁樣，令到佢個公司個表現可能都幾穩健㗎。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會睇就嘅價值咧，可能而家可能大家開始好理解啦，但係向前望，可能佢個價值會有所再提升。咁就係佢哋而家開始講緊一個未來嘅一個戰略，就係將 AI 融入落去佢哋呢一個生態圈裏邊啦。咁希望啦，即係做到一個更加黏度高，而個效率效益咧，亦會更加快嘅一個情況啦。咁但係咧，大家見到業績之後，即係呢一幅股價圖嘅右邊咧，大家見到突然間係又再下跌裂口，就創近期新低嘅。咁即係話由上年即係25年嘅高位咧，就回落咗接近40%㗎啦。咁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咧？點解個股價明明過去幾年一直都升得好好，佢就自己跌咗落嚟？究竟係咪代表住佢間公司有問題啊？定係市場上面有啲咩擔心呢？咁首先市場擔心其中一點咧，就係大家呢段時間知道 AI 越嚟越強，就令到龍頭嘅公司亦同時間佢哋要喺呢個賽道上面將自己嘅護城河更加緊固嘅時候咯。咁佢哋就要投放資源去將自己可能變成一個廣告嘅平台，變成一個 AI 嘅代理人啦。咁如果話平台已經夠強啦，咁 AI 嚟緊嘅角色，總之你話 AI 代理人究竟有咩用呢？就係會成為 REA Group 嘅另外未來一個潛在嘅一個加速器啦。咁對於例如啦，喺消費者嘅角度，我哋可能會突然間見到可以有個好 AI 嘅助手幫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如果用 AI 嘅幫助，就係打啲好平時我哋講嘢嘅語言，佢就已經可以幫你去做一個助手去揾你要揾嘅嘢啦。咁去揾到啱你嘅樓，咁其實就當然就會令到可能對於啲客戶經理即係 agent 啦，其實佢哋亦可以提高到佢哋嘅轉化率嘅。咁甚至可能成個工作流程都會快咗。咁所以其實對於無論消費者啦、客戶啦，甚至嗰個 brokers， 其實大家都會有一個更加大嘅 AI 整合嘅。咁所以以前揾樓可能係要我哋自己逐個去篩選啦，咁但係而家係可能我哋去同佢講一句，我想要近火車站嘅，我要下房區嘅，我要3房嘅，我嘅預算係幾多？佢可能個 AI 個 integration 應該可以好快縮短到好少，咁甚至可能不斷會幫你定時定候繼續去幫你篩選最相關嘅消息，立即話俾你聽，甚至可能會幫你 line up 到一個啱嘅可能代理去同你去作一個接合嘅溝通添啊。咁所以會見到而家呢一啲嘅服務啦，即係講緊 AI 嘅類似 agent 嘅感覺啦，其實係我會話啦，未來係不可缺少嘅一個功能咯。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佢一定要投放？咁但係正因為投放呢個情景嘅時候，市場有時啦個氣氛上面就可能唔係咁中意燒錢咯，咁所以就會有呢個擔心。好啦，咁但係其實會唔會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呢？嗱，咁其實就係管理層有提到，其實澳洲嗰個盤源係少，咁但係可能表面上好似賺少咗啦，但係其實佢哋就有提到，正因為個整合係因為同埋佢嘅競爭能力啦，雖然可能個房源係少咗，但係佢嘅收益率咧
仍然係可以提高嘅。咁呢一個就係佢展示到其實佢本應個系統嗰個精準嘅情況，或者成個生態圈個黏度，所以佢有咁樣嘅預測啦。咁但係我相信啦市場上面可能亦有擔心緊嘅就係講緊個盤源或者叫做掛牌量係跌咗上3至6% 啦 ，depends on 大家用緊乜嘢數據去睇。但係最重要嘅就係話究竟市場上面係買家真係佢都有上升啊，定係原來係成個雖然供應係緊，但係會唔會需求面都突然間因為加息嘅狀況之下係有啲下跌呢？咁呢一啲可能都係令到市場曾經出現過嘅一啲擔心嚟嘅。好啦，咁但係整體而言啦，我相信即係喺 REA Group 裏面，我哋會見到佢個護城河係一個好中長期嘅一個網絡嘅效應啦。理論上個生態圈只要喺度，佢哋都會係繼續成為流量嘅重點。咁而佢哋嘅增長嘅引擎就係嚟自於佢哋無論個環境係點，只要盤源有盤源啦，佢哋就自然可以發揮到究竟佢哋每一個單價嗰個 value add 嗰個提升啦。咁而下一個戰場就係點樣將個 AI 令到佢呢個揾樓嘅平台變成一個更加有效率嘅平台啦。好啦，咁如果大家除咗平時喺股份上面，亦想用到一啲期權，令到可以可能喺個投資路上嘅一啲心法上面有所得益呢，大家可以向我索取由 Tiger Securities 準備嘅 Options Handbook， 即係一啲期權嘅小冊子啦。咁大家只需要喺呢一個 post 嘅內容嗰度撳個連結，同我去預約一個1對1嘅交流。可能你真係有啲嘢想同我深入去研究啊，或者只係想同我去打場歌，或者去飲杯咖啡都可以㗎。咁我到時就會都會將呢個小冊子咧去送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不妨嘗試去撳下個連結啦。咁我哋頭先提到嘅 REA Group 裏面啦，大家可能會覺得有佢嘅好處，有佢嘅唔好處。咁我最少喺呢一度，我哋值得去做一啲心思去諗下，究竟就係如果你係一個地產代理，會唔會因為盤源少咗，反而願意去更加用佢嘅一啲 AI 嘅功能呢？咁如果又調翻轉，你係一個買家，你又會唔會想用 AI 去幫你去做一啲篩選呢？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喺澳洲上面，可能大家會睇到 REA Group 嘅一個生態圈，究竟點樣去打啦。嗱，而另外我哋要去留意嘅就係佢將來喺個 AI 嘅格局上面，究竟喺呢個競爭場面係真係令到我哋所講佢個 return on investment， 即係究竟佢嘅投放係咪真係可以會令到佢更加吸引、更加強大呢？好啦，究竟喺佢嘅國際嘅戰略上面，會唔會可以好似重複到當年佢喺香港嘅一個比較旺嘅時刻，就高位離開咗香港嘅戰場，就調翻轉就去發展其他例如印度嘅市場啦。但係 so far 印度嘅市場究竟佢哋係咪真係可以重演佢哋嘅成功嘅體驗呢？呢個仍然仲係要值得去留意㗎啦。咁第三啦，就係市場究竟而家對於呢啲要燒錢嘅公司，究竟佢哋係點樣嘅一個睇法呢？咁呢啲都係我哋要逐步去留意嘅。好啦，咁今日咧嘅教學分享裏面咧就介紹咗 REA Group 一個澳洲其中一個科技嘅巨企之一啦。咁希望啦，如果大家真係中意我哋呢一啲嘅內容啦，大家可以讚好啦、留言啦，甚至你可以私下 PM 我，俾一啲意見我都得㗎。好啦，咁今日嘅教學內容咧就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但係希望大家會繼續追蹤住我哋嘅教學分享啦。好多謝晒大家。